大家好啦，咁我今日係嚟想教大家整拉麵夾嘅，係啦。咁講咗需要嘅材料先啦，就有一個兜啦 ，baby powder， 硼砂水，咁就係硼砂溝水，硼砂喺中藥房買就得㗎啦。跟住白膠漿 ，lotion 就係呢度有寫 lotion 嘅，跟住就牙膏，就係唔用嘅牙膏或者用嘅都得，不過要乾淨啲。仲有最後一個食用色素。咁其實咩牌子都得啦，所有嘢都係 powder 粉就最好用翻呢隻啦，係咯。跟住仲有呢個攪拌棍嘅，係啦，攪拌棍咧，唉求其啦，仲有攪拌棍嘅，係啦。咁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先一個兜，擠啲白膠漿落去。咁我就擠咁多啦，大概分量。咁咧就撈下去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加powder粉啦。咁落少少就得㗎啦。呀，唔記得咗開添。落少少，咁我就落大概咁多，就撈勻佢。我撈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加 lotion 啦。lotion 我擠兩下，一下半啦。因為加 lotion 佢會變水啲啦，不過我加得太多會好油。跟住咧就會落牙膏，牙膏落少少啦。如果落太多就會成唔到型。繼續撈啦，跟住咧撈完就會係咁嘅樣啦。跟住咧就咧落咧色素，咁我就落少少得㗎啦。咁我呢隻就紫色，咁你可以唔落嘅。其實落同落好似多咗，好明顯多咗啦。緊要啦，多咗啦，咁就會清楚啲啦。咁白色其實一樣咁清楚嘅啫。咁整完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加硼砂水啦。咁硼砂水咧落，一開始就唔好擠咁多啦，係啦。我擠唔到嘅，擠出嚟，知道啦。咁就撈啦，咁就有少少食，仲未有成型，係啊，佢要再撈啦。佢就有少少起膠，係少少啫，不太多，唔明顯嘅係。就撈勻合啦，繼續加啦，繼續煲撈。Oh no，冧咗添。
掃到樣，繼續撈，再加啦，再撈啦，再加啦，再撈啦。咁我而家就會加到佢成形為止，咁我就要停一停先嘅。咁咧就撈完啦，即係咁嘅樣啦。咁佢係幾好玩嘅，咁我會倒出嚟俾大家睇啦，係咯。呢度啦。咁咧佢就幾好讀啦，好好拉嘅係，幾好拉啦。因為今次好失敗，唔知點解，唔知係咪拍片太緊張，所以就有啲失敗，都好失敗。不過都成到型啦，起碼。咁今段 video 就介紹完畢啦。如果鍾意嘅話，喺下面 like 啦，或者訂閱我啦。好啦，拜拜。